2025年6月11號夜晚煮呢個係牛肉燉汁，嗰啲磚攞1/4契，跟住煮呢個秋葵，同埋呢個魚柳醃咗嘅飯，我就咁切頭切尾，跟住切粒㗎，有好多散出咗嚟，咁睇下炒一炒佢先，蒜肉。跟住再加埋嗰個燉汁，整個汁出嚟，再煮埋魚嘅算。落咗啲豉油、湯、黑椒，加水加嗰個牛肉燉湯磚，不過我覺得好似好燒，我加茄子。OK， 加咗半條，另外嗰半我雪凍開。等佢煲下先，跟住先落魚，魚應該好快。廚餘啊，屋企加咗魚，應該2-3個字應該熟。加咗少少水，又加多次水，因為啲汁收得好快，啲魚都反唔到，一反就生。應該都熟啦，有啲魚厚啲，所以煮耐啲。OK， 加咗葱、辣椒粉。呢個冇，睇下咁夠味。感覺嗰啲秋葵一切就影好多嗰啲滑潺潺嗰啲衝出嚟，但係煮完唔知有冇。煮完之後，我冇整晒成盒，我整咗半盒。我諗你試下撈沙律睇下得唔得？